係入嗰間道教間中學嘛，咁受咗洗可能就唔會俾佢引誘到咯。之後可以喺嗰間中學度帶啲同學返教會。好。同埋人得救咯。哦，其實都有嘅引誘唔係好大，有第二啲嘢。有得受洗咁好開心嘅，咁咧因為我屋企係一個拜祖先嘅家庭啦，咁咧但係上咗主之後用咗2年幾嘅時間，咁終於令到係咯我屋企人咁支持我受洗啦。咁咧亦都令到我屋企人今日有嚟到睇我受洗。信咗都5年啦，咁都覺得唔可以再嘥時間，就係咯想受洗。有冇啲經歷啊？經歷都詳細版先講啦。我第一次翻教會，咁我以前讀伊斯蘭英文中學。哇，伊斯蘭喎！但係神係真係對我好咯，原來。咁佢喺學校裏面就有一個教歷史嘅老師，原來係基督徒。咁講到有一課係講宗教嘅時候咧，佢就同我講話佢係基督徒。之後我同佢講我話我有興趣翻教會，咁就係咁樣決志信咗主。咁但係當時咧就對耶穌嘅認識係好少啦。咁我申請受浸，但係牧師就話我翻教會時間好短，咁叫我唔好受浸。之後咧就對耶穌開始個信心好低啦，浮浮沉沉咗好多年。有諗過耶穌唔要我，即係我覺得耶穌都唔要我啊！我有話過我要同你勢不兩立啊，同耶穌。但係原來我係俾佢呃咗，即係主好好咯，即係有個 Rebecca 個後話俾我知佢愛我咯。我等咗19年啦，今日我終於可以受浸啊！阿咩？你嚟啱地方啦！點解受洗？因為信而受洗得永生，同埋我好需要救贖啊！咁我本來我準備好多嘢，但係今朝突然間俾我聽到我有一個字愛，愛係包含晒所有嘢。我之前係做咗好多唔應該做嘅嘢，傷害咗好多人。但係因為愛，有一樣好好嘅就係我仔冇離開過。亦因為愛 ，Candy 帶咗我翻嚟教會。好多詳細版我諗有排喺我 Facebook。OK。我諗一樣嘢就係牧師話要將呢個救恩傳俾下一代，所以我諗住會同佢講。我最我最感恩一樣嘢就係當我信咗主之後，我將個詳細過程講咗俾佢聽。因乜嘢事導致咗離婚？因乜嘢事導致咗傷害咁多人？佢冇離棄過，神一樣冇離棄過。我諗呢樣係最緊要。我哋咁樣擁抱唔係幾多次，今次係第2次，上次同佢講多次。受洗啊仔！我諗有機會，我會同佢講多啲。OK。呢個唔係人做唔到嘅嘢咧，神做到啊！唯有神嘅愛。而家我哋第二個。小朋友，濕嘅喎。好，得嚟未啊？得啊，好啊，車啊，好條啲啊，繼
繼續。